堂就開一個新嘅系列啦，恭喜！呢個就係我哋 Prop Talk 嘅系列嘅第一集，咁其實亦都係第0集嘅。咁點解會係第0集咧？因為咧，我哋喺講呢個做道具之前啦，咁首先咧要講咗工場嘅 foundation 先嘅，所以咧我個 topic 咧就係呢個 foundation of the workshop 啊。咁我自己做道具，即係你都可以話我由中學嘅時候都開始㗎啦，即係十幾歲嗰陣時就開始做㗎啦。咁嗰陣時係90幾年啦，94、95年左右啦。咁都係做嚟，咁當然啦係做嚟自己玩嘅啫。同人節販賣會好似都係 CW1、2我都好似有去過嘅。咁唔講咁多歷史住。咁因為嗰陣時咧，我哋就我諗個個咧都係喺屋企自己所有嘅cosplay 道具啦，都係自己自製嘅。咁可以話即係點啊？一把戒刀走天下咯。咁嗰陣時嗰啲前輩啦，即係對於我嚟講都係前輩啦。咁就係咁嘅，佢哋就自己車衫啊、化妝啊、做假髮啊、其實假髮比較少咯。即係車衫啊、做道具啊，全部都係一手一腳自己做嘅，好犀利嘅。個個都係買料啊，喺自己屋企做啦。咁冇人會咁奢侈咧，有自己一個 workshop 嘅。其實我嘅 workshop 咧都係一個慢慢嘅 development 嚟嘅。咁如果你睇翻即係我自己嚟嗰條片咩空白12年啦，你就會見到其實我個所謂嘅 workshop 咧，咁其實都係由一間房仔開始做起嘅。後尾就再慢慢搬去一個地鋪嘅100尺左右啦，都係80尺左右啦。然之後先至隨住自己嗰個事業嗰個發展咧，先至搬到而家呢個200-300尺嘅地方嘅。我相信啦，即係對於好多喺香港做道具嚟講咧，有部分人咧都有咁大，都已經有咁大嗰個地方有自己嘅工場去做㗎啦。都恭喜佢哋先啦。即係我自己嚟講咧，就叫做比較遲先有咁大嘅地方啦。工場嘅基礎或者根基咧 foundation 咧，其實我哋你唔係淨係話有個地方嘅，咁其實有好多嘢需要配合啦，即係我哋所謂嘅天時地利啦。喺香港啦，因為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即係喺香港啦。其實咧都有好多嘢嘅配合咧，先至可以有呢一個工場啦，同埋有咁多工具咧嚟到去做任何 product 嘅。首先我呢個係我自己就即係多數喺深水埗區出嚟啦，亦都住喺深水埗區啦。我呢個工場咧就其實喺附近咧，就喺呢個大角咀區。如果你對香港嘅地理熟悉嘅話，你就會知道其實呢兩個地方咧就好近幾條街嘅，就包括咗呢個鴨寮街啦、新填地街啦、上海街啦。其實呢幾個地方咧就係呢個無論你工具又好、物料又好，都係喺香港咧係一個集散地嚟嘅。如果你好得閒攞翻個 Google Map 出嚟睇咧，你就會見到喺2-3平方公里之外咧，就基本上有齊你所需要嘅嘢㗎。我覺得即係我自己都喺美國住過幾年啦，即係讀書嗰陣時啦，我就會知道原來喺外國你要買一啲物料咧，就唔係一件咁容易嘅事嘅。就算你去美國，你去 Home Depot 咧，都即係你行到腳跛啊，你都未必買得齊你所需要嘅嘢嘅。喺香港你可以好輕易買到啲鐵皮啊、膠板啊、唔同嘅架撐啊，即係由呢個鋸就去到甚至乎即係大型嗰啲線床都好啦，
你都係會買得到嘅。咁我即係一個好細嘅範圍啦，你就好容易好簡單咁買得到，亦都運輸亦都唔算話太難啦。咁所以我覺得咧，即係喺呢個去過外國翻嚟嘅人就會發覺其實喺香港即係做呢個道具咧係比外國咧方便好多㗎。你可能寫齊個 shopping list 落一轉街，你就會買到絕大部分嘅嘢，即係唔需要話特別去訂啊、留嘢啊咁樣，係啦。咁化工鋪咯，係啦，化工鋪啦，五金鋪啦、機械鋪啦、膠片鋪啦，冇呢扎商店嘅 support 啦，即係如果你買都唔係咁方便嘅話咧，我相信喺做道具嗰方面咧，呢個難度咧係會增加嘅。咁雖然啦，喺呢個物料啊或者工具上咧，香港係個 support 係好充足啦。咁但係即係大家都明白㗎啦，香港就講到寸土尺金啊，原本就寸金尺土啊，而家其實係寸土尺金。反而香港最缺嘅咧，就係一個俾你做嘢嘅地方啦，一個空間啦。咁即係如果你喺即係如果你唔係喺香港嘅話咧，其實都比較幸福嘅，因為你會有比較，你可以喺garage 嗰度整啊，譬如又或者係你喺後院啊 backyard 嗰度整啊，咁又或者甚至你可以揾個偏遠少少嘅貨倉，嗰個租咧都未必係太貴。咁但係啦，香港咧嗰個尺土係咪寸土尺金啦？真係好貴嘅。人嗰個工時又好長嘅，咁所以你要有時間有地方咧，呢個就會係香港最困難嘅咯。即係如果你睇翻我之前講嗰個 iceberg 啦，咁你個底咧要有好多supporting 啊，嚟到去 support 你個工場嘅話咧，咁你就要諗下你係可能需要啲比較充足嘅資金咧，嚟到維持呢個工場嘅運作啦。咁都講講先，即係我唔係啲咩富裕嘅人家出身嘅，我都係讀完書咧都係冇錢嘅，所有嘢都係要自己儲翻嚟啦。我租咗個工場之後咧，都發覺其實如果你計翻每個月你落去工場嗰個時間啦，就算係我舊時嗰個工場，你一個禮拜落去2次，每次都係4個鐘到嘅啫。其實4、16咧，其實你個工場咧大部分嘅時間咧都係冇人嘅，都係劈咗喺度唔知做咩嘅。咁所以啦，我就衍生咗呢個，喂，不如喺工場嗰度等佢自己做啲嘢，等佢自己揾錢嚟供養自己啦。咁呢個念頭咧就喺2017年咧就開始咗嘅。而呢個工場自力更生計劃咧，其實咧亦都喺2017年咧就開始實行咗啦。可以俾大家睇下啦。平日喺嗰個窗簾背後啦，就係我嘅一部掘礦機。呢度咧有3部嘅，有一部熄咗，因為好嘈嘅。呢個就係我嘅工場自給自足計劃啦。都講講呢個自給自足計劃嘅成效啦。佢而家每個月咧大概掘到0.4個 ETH 嘅。0.4個 ETH，計翻而家嗰個價錢啦。大概係8000蚊港紙左右啦。你扣埋電費咧，咁就僅好咧就 cover 到個租金嘅。其實即係我就當然好滿意啦。而家個工場可以自給自足，但係啦，呢樣嘢即係我同大家分享，但係我相信咧，大家都好難照板煮碗，即係做翻同樣嘅嘢。因為喺即係2017年嗰陣時啦，我就買入咗一部礦機嘅。
自己做好多實驗啊，去調教啊，即係搞各式各樣嘅散熱啊、拉線啊嗰啲咧，其實咧當中咧係有好多學習喺度。咁同埋嗰陣時呢個虛擬幣嘅即係第一次嘅大熊市啊，就冧價啦。你掘幣嘅話咧，其實係嗰陣時係蝕住嚟掘嘅。咁但係啦，你要睇下你對嗰樣嘢有冇信心咯。因為我喺買嗰部礦機之前咧，我係做咗好多功課啦，睇白皮書啦，研究各式各樣嘅即係嗰啲加密貨幣嘅技術啦。咁了解咗個市場啦，覺得呢樣嘢咧，就唔係所謂嘅騙局，即係覺得係未來係有一個希望喺度嘅喎。咁所以咧，我就即係持續住，即係會喺個工場嗰度掘幣啦。舊年年尾、今年年初嗰陣時候，幣價嗰個虛擬貨幣嘅又再嚟呢一個牛市啦。咁就個幣價一升咧，咁我之前所有嘅投資咧就 pay off 翻咯。嗰陣時掘咗15個 ETH 出嚟，完全 cover 晒我嗰啲咩電費啊，呢個機嗰個成本價，同埋咧亦都足夠支付我嗰陣時嗰啲租金嘅。我哋資金嗰啲租金咧一下子就翻晒嘅。咁但係如果而家有人跟住我一齊咁做咧，咁其實咧係冇辦法做到相同嘅嘢嘅。首先因為呢個加密貨幣咧，佢已經經歷咗一個好大嘅牛市，升咗幾倍嘅。咁我相信，因為嚟緊咧嗰個升幅咧就再冇可能咁堅㗎啦。Econ 好似有個咩 diminish of return 啊，係啦，你嗰個升幅咧係一定比而家細嘅。如果你而家先開始掘幣嘅話咧，都真係幾遲嘅。同埋啦，除咗即係用呢個 display card 掘幣，即係我哋所講 POW proof of work 之外咧，咁其實咧我自己咧係 set 咗一部機咧係玩呢個POS 嘅 proof of stake 嘅。嗰個差別喺邊啊？嗰個差別就係proof of work 咧，你要好多張 display card 嚟到增加你嗰個 hash rate。但係同時咧亦都會用好多電咧，同埋發出好多熱力嘅。但係啦，我用 proof of stake 嘅話咧，我只係開一部好普通嘅舊電腦，佢所產生嗰個熱力啊，同埋佢所用嘅電咧，其實就少好多嘅。但係啦，我而家 POW 嗰個賺嗰個咧，就大概係1份租啦。但係我 POS 嘅咧，就大概都頂咗半份租嘅喎。咁所以啦，喺呢個回報上邊咧 ，POS 係絕對大過POW 好多嘅。同埋如果你對以太幣熟悉嘅話咧，POW 就慢慢將會phase out㗎啦。即係可能過多半年啊、1年啦，就再冇POW 呢樣嘢啦。即係點解我仲會繼續咧？因為而家個 gas rate 都仲係高啊。同埋我啲卡咧佢仲有剩餘價值，我就趁佢仲可以幫自己賺錢嘅時候咧，盡量用埋佢。到POW 佢哋停晒嗰陣時咧，我相信嗰啲卡咧就基本上係當咗廢物啦。不過過咗17、18、19、20、21，過咗5年咧，其實嗰啲卡咧都應該都係 written off 嘅。同埋另一樣即係工場嘅 foundation 咧，咁就係你需要一份返工時間穩定嘅工咯。即係香港咧就基本上係一個奴隸市場嚟嘅。你個工時咧係超長嘅。全世界第6啊，尾26。所以我都唔係好明白。如果你返嗰份工係要每日可能返10個鐘啊、12個鐘啊，咁我諗基本上你都冇可能玩到呢個揾
揾到呢個 props，即係做唔到呢個唔可，即係點啊？你都冇咁嘅閒情逸致咧去做呢個道具嘅。咁所以咧即係 foundation，即係我想講呢個workshop 嘅 foundation 咧，就係你要有即係有好多個 market 去 support 你各式各樣嘅架撐啊 material 咯。咁同埋咧你自己咧都需要資金啦，嚟到去租一個地方啊。如果你要有地方租俾你咧，先至可以嘅。咁同埋即係呢個喺香港人嚟講，呢個係最困難嘅，就係你要有時間咯。即係唔使做咩，我都要翻工嘅，我都仲要翻工嘅。咁即係每個即係我比較好彩啦，每個星期係翻45個鐘頭嘅。咁你計埋 click clap 搭車，即係每個禮拜係冇咗50個鐘頭啦。但係我相信咧有即係香港更多嘅人咧係佢哋個工時係超級長。咁我諗相信每個星期咧係50幾啊60個鐘頭。咁所以咧如果你冇呢個時間咧，咁就算你有錢咧，你都做唔到呢樣嘢。咁所以咧外國嘅朋友仔應該比較幸運啦。咁你哋有嘅係地方，你哋有嘅係時間。咁可能喺買物料上邊咧你哋會冇咁方便嘅。咁但係而家比起10幾20年前咧，亦都好咗好多啦。而家有咩Amazon 啊、eBay 啊嗰啲咧，你喺網上邊訂購物料咧，亦都比以前簡單嘅，就唔似我哋以前咁間鋪頭話冇咧，你就真係企咗喺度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即係我哋 foundation，呢個就係一個工場喺香港 set up 一個工場嘅 foundation 啦。